屯門和田村家私員工入伙案例來啦，二房設計、三床佈局，心動咗咩？跟隨我哋一齊來睇睇呢套靚設計啦！入門處設計一組到頂 C 字鞋櫃，上下儲物，中間置物台。入門解放雙手啦，客廳呢邊到頂電視機櫃，飾櫃擺飾品啦，格柵背景牆裝飾都係幾靚啦。好啦，過來睇睇我哋廳房，咁我哋廳房就設計上下架床啦。客人要求一房瞓2個細佬，仲有衣櫃掛衫褲、書台學習區，咁樣設計就企企理理啦。咁我哋出邊斜角位都係做埋儲物功能嘅，入到來主人房，入邊4乘6尺地台床。床尾吊櫃呢邊到頂衣櫃延伸梳妝台，兩公婆住低唔知幾舒服啦。最後睇睇廚房浴室佈局啦，門口位都係連住延伸一立吊櫃嘅，廚房 L 型上下櫥櫃，石英石台面就易打理啲啦，浴室鏡櫃組合啦。好啦，近排我哋都係有好多單位即將入伙，期待我哋下一期啦，拜拜。